都唔咯，唔咯。你而家開唔開啫？咩啊？你嗰邊使唔使開啊？酷，我可以入嚟咯。唔開啊嘛，咁夜玩可以咩？試一試佢喎。哦，即係阿 Cool 用算亞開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就我用抖音個 account，頭先佢俾咗我嘛。哦，係喎係喎，你頭先就係攞咗個 account 嚟。係啊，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入去封煙㗎。hack 入去。講咩啫？你想開咯？又係何生何但係要着衫，咯。要換衫，好麻煩。食緊雪糕啊！我而家係咪開啊？開落 set 時間啊 set 咯 set 咯。我話你我11點唔再開㗎啦，大佬仲開啊？10點半啦，好嘛？好啊。陪阿欣姐耐啲啊嘛。好啊，唔該。唔咁得㗎，呢個八婆嚟㗎。講課或者嗰個課程嘅所有個詳細個內容啊，或者有啲書。我哋陣間離開咗欣姐，你會唔會覺得悶啊？而且哎呀，合夥人就係話，如果你係買咗欣姐即係加入咗，去咗邊啊？佢欣姐買咗唔知喎。唔會㗎，我聽㗎嘛，我會。哦，喂，你諗住講咩啊 ？Hello，唔乜事啦。孖四講咩啊？咪呢幾日咯，你呢幾日有冇講過啊？琴日講咗少少咯，佢哋問乜我咪答乜咯。講8個鐘頭啊，所有樣嘢咯。再講啊？唔係講今日嘅直播啊？咪連埋咯，即係你咁長，大佬你啲時間。我今日完全冇乜留心佢個直播，死啦！我真係好驚開呢啲直播，好怕有主題嘅直播。啊，底路做。你同我個 live 咧就5200啦，5200。2個鐘頭。哦。5300啊 ，sorry。你講咩啊？等陣先。我聽下蘇教講咩。